我最近出門去旅行去個美術館睇嘢咧，咁啊就睇到一個年代嘅問題啊。其實就係即係去睇嗰個叫做咩印象派畫啊，我喺東京，咁啊就係咯，你睇埋晒啲嘢咧，我覺得睇清楚嗰啲越靚嘅嘢越蒙查查嘅。咁所以我就諗翻呢個啦，出咗呢個 BIM 之後，我哋越嚟越追求畫清楚啊，或者越畫越仔細啊。咁我覺得其實都係個 balance 咯。咁我就會話睇下你係邊一類嘅設計師，同埋喺邊個階段啦。或者有個階段你的確要即係疑幻疑真係嘛，你追求緊靈感。但係的確有個時間你又要畫得好精細嘅，因為如果唔係人哋計唔到數嚇。所以我覺得其實對我嚟講一樣啫嚇，我覺得冇乜大嘅影響。咁如果 for BIM 咧，我自己個第一印象就係，因為本身 BIM 佢成日都好去 emphasize 話係一個 digital twin of 嗰個reality，咁所以就BIM 呢樣嘢本身係可以做一個成個 project cycle 嘅一個 witnesses 咁樣。咁即係如果 relate to energy 嗰方面，其實即係可能由 planning 嘅時候，我哋可以去預計有幾多 energy 啦，到design 到build 嘅時候就會可以知道計到數話embed 咗嘅 energy 有幾多啦。咁去到operation 嗰時又可以知道個 building 運作其實係contribute 到幾多嘅energy consumption 咁樣。咁我就覺得好似頭先即係教授都有講話BIM 係比較啲嘢係仔細 accurate 啊，係少咗嗰份朦朧嘅感覺。咁我就會覺得 BIM 喺呢一方面，其實我哋就攞佢嗰個精細度係關於啲數據啊 energy 嗰方面咯。係啊，咁BIM 呢樣嘢就會係可以即係特別 for energy 呢方面幫到呢一樣嘢咁樣咯。係啊，因為就好多時都會做啲 simulation， 好似頭先教授都有分享過計，例如orientation 啊、sun shading 嘅 energy 嗰方面咁樣咯。咁啊，我補充一句咧，即係我覺得即係嗰個好處咧，即係話 the good thing is 咧嚟緊咧，因為科技越嚟越好咧，其實應該 suppose 係好多 BIM 好多嘢都可能變咗做自動化啦，即係人工智能嚟啦嘛，所以我哋都係始終可以翻去朦朧時代啦。唔知係咪咧？咁講開 simulation 啦，咁我有教授其實都用咗好多 Grasshopper 嘅嘢啦，咁我都分享下我用 Grasshopper 嘅經驗。咁其實頭先 Grasshopper 就係一個 parametric 嘅工具啦，咁其實就可以做到好多自動化咗好多 formula 啦。咁其實佢就係用一個 scripting 或者用 coding 嘅形式去做一個設計嘅。咁當然佢個好處就係好多重複性高啊嘅嘢咧就可以散缺咗，咁我哋designer 就可以集中翻喺一啲 user experience 或者一啲 spatial arrangement 方面嘅 design。咁當然佢另一個唔好處就係其實佢門檻好高啦，因為你唔單止係用一點一線一個平面畫，而係你用數字，用一個 parameter， 用好多參數大數據嘅形式去 design。咁所以其實喺呢個過程當中，其實就會花咗好多額外嘅時間做一啲 design 以外層面嘅嘢啦。你個 script 有啲 bug 喎，有做緊某樣嘢喎，你就花好多其實可能啲或者你嘅用家睇唔到嘅嘢。呢個其中都係一個我哋要面對嘅挑戰，就係當越嚟越多唔同種類 digital tools 嘅時候，其實我哋可能 as an architect 我都要 equip 自己去適應一個科技嘅轉變啦，同時亦都要 keep 住學習新嘅工具咯。呢個絕對係每個建築師必須要即係手繪 hand sketch 其實好似一個建築師嘅 foundation咯。即係我諗翻起以前我哋讀建築嘅第一堂，其實就係要學畫 hand sketch 啊嘛。咁因為手繪唔單止係去 visualize 一個空間，其實佢係幫我哋去訓練對空間嘅概念啊、啲尺寸啊、比例啊、空間同空間之間嗰啲關係啊，咁
同埋啲 spatial quality 咯。咁呢啲其實係如果係跳過咗手繪，直接去電腦嘅時候，其實相信好難去培養到我哋呢個咁嘅直覺咯。係啊，係啊。我又補充下咧，我最近睇書啊，即係有時去下銅鑼灣啊，咁啲書店咪睇下。咁最近睇到有啲書即係走嚟走去，結果咧走翻去建築嗰欄噶嘛，係嘛？咁就發現有啲書就係講呢個眼同埋聽啊，即係視覺同埋聽覺啊。另外一隻就係視覺、聽覺同埋嗰個手啊，就頭先講個問題啊，即係我哋其實即係通過手繪係去。係啦，諗緊嘢嗬，其實係嗬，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過程嚟嘅。我都認同頭先，其實即係我之前讀書嘅時候都有個朋友成日同我講，其實你畫畫就係一個思考呢個 extension。其實你每一筆都係反映緊你嘅諗法啦，你嘅 concept 嚟嘅。咁其實如果對比翻而家好多 CAD 啊、BIM，我覺得唯一有個唔好話毛病啦，而係一個。喺 BIM 或者用 CAD 嘅時候，好多唔同嘅工具啦，好多唔同嘅界面咧，反而會成為一個阻礙。有時就係因為佢太精準啦，太快去咗一個好 detail 嘅 level 嘅時候，你就好似 overlook 咗成個 bigger picture，你就太忽略咗去一啲我要呢幅牆要米半，可能呢個走位要米半85，咁太快跳咗去落去一啲 detail 而忽略咗啲可能更加重要嘅。成個 spatial arrangement 好重要嘅核心嘅 concept，反而就會忽略咗。所以我覺得其實可能好似頭先你咁講，我覺得可能手繪同CAD 其實係一個互補嘅關係咯。即係我前期可能做，例如我啱啱可能最近多做嗰啲 master planning 啦。手繪就可能係適合大家講 brainstorming 啊，討論，大家好快咁 list out 咗成個 idea，try and error。咁但係當然去到一啲可能要開始計數，或者教授咁講要計數啦。咁其實可能 CAD 就開始入場，精準咁去交代翻而家個空間嘅分佈啊，數據嘅分佈點樣處理。同埋我都好同意咧，即係科技帶嚟俾我哋嘅效率好快啦，但係其實hand sketch 都唔代表會慢嘅，即係特別好似我就係 project team 啦，咁好多時要落地盤或者直接同業主去溝通，咁嗰時就用 hand sketch 嘅形式即時畫 concept 俾佢哋睇咧，往往會快過真係開個電腦 model 咁樣去 show 出嚟。所以就好似即係作為一個成熟嘅建築師，就應該要擁抱科技帶嚟嘅快，亦都要保留即係呢一份手繪嘅溫度咯。咁兩樣都要識同埋要用。呢個問題咧，我都的確有自己都好多問號啊！咁點解冇人推動？係咪好多朋友都即係將呢個推咗去話法例啊？咁所以令到我都有少少諗唔清楚啊！我估可能樣樣都有啲咯，即係我發覺可能個市場係有佢本身嘅保護主義喺度嘅，咁所以當有啲新材料入嚟嗰時，可能就有個過程啦。第一，你又要得到認可啊，你要做好多投資啊，係嘛？咁有啲人就搞到唔敢去做投資，去揾人做測試啊嘛，又唔知有冇人買啊，咁所以變咗我自己目前喺度諗就可能。變咗個傾向，反而調翻轉就係政府做先導啦，係嘛？佢其實應該有個膽識或者有個機會能夠喺佢某些 project 裏面多用啊嚇，拖推嚇，或者俾啲優惠。咪前一排冇好多咪話新界啲屋上面鼓勵佢做太陽能板嘅，嗰個都叫做 OK 啊，係嘛？都係一個推動嘅能力。所以我自己覺得可能要由於依家目前比較傾向係市場自由就有頭先好多種嘅因素，令到嗰啲新材料難以進入個市場啊。有啲可惜，我覺得有啲可惜。好。咁外國嘅做法咧，就會係即係政府先導咯，即係政府個 project 裏面，我哋就會用啲新材料啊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可以考慮下。如果我嘅話，我就會同自己講唔好怕 AI 啊，要好好咁樣運用佢，因為 AI 其實係喺
一啲重複性工作係可以好好咁幫到我哋建築師嘅。咁啲 drawing 去 check 佢compliance 啊，對於法例啊，或者做一啲energy 嘅 analysis 啊，咁呢方面好有用嘅。咁同一時間就慳到啲時間，就可以俾我哋真係 focus 翻我哋嘅本分，就係回歸翻設計嘅本質咯。即係好似教授都有講，其實建築就係設計俾人，係俾人去用，俾人去感受啊嘛。咁即係我哋以人為本，其實呢個初衷應該要堅持住啦。係啊，同埋即係 AI 都係人去俾一啲數據佢去做分析啊嘛。但係人係會變㗎嘛，即係或者社會需求都不停好 dynamic 咁樣去動態咁樣嘛。所以其實就係即係呢一種嘅特質就永遠係需要我哋人去做翻個設計咯。所以就 AI 係我哋要同佢有個 partnership， 即係去取佢嘅長，咁去幫我哋去做翻一個人本設計咁樣咯。咁我又覺得其實即係建築師傳統嚟講就係喺我哋自己專業建築上就做一個leader 啦，即係可能會係project leader lead 住structural engineer 啊或者其他嘅專業啦。咁將來嘅建築師其實應該係更加跨界別嘅，可以係除咗頭先講嗰啲工程師啊，或者係經濟師，或者一啲社會學家啊，其實就係一個協調嘅角色咯。咁就係咯，好似交響樂團嘅指揮咁樣咯。咁因為始終將來嘅社會，可能我哋面對嗰啲社會問題係唔係即係單一係建築呢個專業可以解決，係，所以就係咯。我就會覺得係咯，建築30年後係嘅30年後嘅建築師就係咁樣。咁我都好認同，我覺得30年後啦，咁可能建築師就可能就 move on from 一個單純嘅設計同執行者，或者一個叫做 lead consultant 啦，變成一個類似好似啱啱講一個 AI 會一個好主導嘅情況下一個協調者啦。咁協調咁特別好似阿 Sir 啱啱講，其實建築一個好嘅理性同一個感性嘅一個碰撞嚟㗎嘛。咁其實我覺得 AI 可能係一個偏向理性多啲嘅一個思考啦。其實可以做多好重複性嘅嘢啦，好理性嘅分析啦，一啲數據嘅分析啦。咁而建築師嘅角色可能係當中就係點樣喺咁多個唔同嘅方案同 solution 當中揾一個適合呢個地方、呢個用家、呢個社區嘅一個建築方案出嚟。咁同埋我覺得好似啱啱教授咁講，其實可能呢個可持續其實應該係一個未來嘅大趨勢啦，亦都係我哋建築師應該要繼續去推廣一個領導呢樣嘢。咁其實我覺得到時應該我希望到時就唔係一個可選嘅一個 option 啦，而係一個你應該必須要有嘅喺建築入邊有嘅嘢啦。咁到時其實 AI 呢樣嘢，我相信都其實係可以當中係好幫到好多嘢，無論係做 simulation 啊，或者做一啲建議啊，或者無論係好簡單 orientation， 甚至到時係講緊成個 building system 嘅，我覺得到時 AI 都係有一個好重要嘅份喺入邊。而我覺得建築師到時就更加係集中喺一個空間分佈點樣去類似做啲 interactive 嘅嘢啊，即係呢啲 human touch 嘅嘢，反而係我哋建築師到時要更加要做個把關嘅。咁我覺得因為好似啱啱 Angus 咁講咧，其實建築點解都係俾人用啊，係存在一個係現實世界嘅嘢嚟㗎嘛。即係 AI 可能有一個最好嘅方案啦，咁但係其實最好嘅方案但我哋其實唔係要揾最好嘅方案，其實要揾一個最適合呢個地方同人嘅solution。